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今日咧，其實就想錄玩呢一個 Happy Wheels 啦，因為咧就係啦，我細佬咧就睇咗嗰啲YouTuber 玩啦，咁佢就話好玩啦，咁我就覺得呢個真係極度殘忍嘅遊戲啦，黐線嘅，有啲變態啦，係啦，咁但係佢堅持話要玩啦，所以我哋就玩。我識玩嘅，我只係得家姐唔識玩嘅啫。係傻，係啊，我傻噶啦。你話你自己傻？係啊，我話上掣加速噶。我知啊，咁上掣變咗咯。我覺得呢個遊戲真係有啲變態。係咯，會死噶，唔好啊，唔好死佢。Oh no no no！ Oh yeah！ 阿仔啊，睇下阿仔啊。喂，點行啊？跟住我識。呢個咩嚟㗎？咩？跳唔到上去。跳。不如玩第二個啦。好啊，我哋今日第二條。係啊，玩呢個啦。家姐其實啱啱因為咧較光咗，所以係睇唔到啊，錄咗都較得好光。好，我嚟。勁驚咯！呢個玩過啊？你玩過？你玩過？我覺得佢就嚟死咯。佢係咪基本上已經死咗啦。係12成功嘅獵頭？我好確定佢哋冇得 change character。今次。哇！佢哋咁樣都死，我真係攰。因為啱啱我睇過，朱晨玩過呢個㗎。你唔好咁緊張啦。哇！死咗耶！死咗啦！你係咪變態㗎？我玩啦，覺得黐線啊！玩第二個 game，玩第二個 game。唔好意思啊，有啲慢咗，因為我哋今日冇得用滑鼠啊。我哋要做咩又重新嚟過？我哋要用咧嗰個，即係呢部手提電腦 notebook 嚟㗎嘛，所以咪用用手嚟，所以咪慢咗啲咯。哇！點解咁慢嘅？你快啲，係咯。加速，我加速更加速。哇！我未烏啊！加速啦！我未烏啊！佢好似黐咗線，唔係應該跳起嚟，重新嚟。Damn it! Restart level，我哋今日都唔知 start 咗幾多次。因為冇得跳嘅喎。個reset啦。reset。reset。哇，咁啊！佢有病啊！佢下面嗰度講咩？我想睇佢點玩。係啦。Sorry。佢呢個係咩？我都唔識睇英文嘅，其實我好渣㗎。喂，家姐，你本來識睇英文㗎喎，你點會唔識睇英文咧？我想問呢個叫咩？我我撳咗嗰個，不如你過嚟睇下。哇！落咗嚟嘅。係啊！哇，好勁啊！12成功熱頭功啊！點行嘅呢個點控制嘅咧？我識啊。重新。邊個揀？我知道啊，家姐，我有個掣，有個掣，呢個啊，原來可以㗎。Fill left replace。嗱，係咪黐線？要用老人家好煩啊，個老人家。哇，咁勁冇可能嘅。我睇過人哋玩呢版，一下就死㗎啦。原來咁勁㗎，好勁。Place this left 咩㗎？咩玩呢一鋪，我哋揀肥佬。揀咗呢個死人黑人。死人黑人。如果你哋覺得無聊可以跳，其實我呢部有改善咗。哦耶！哇！好長啊！揀嘢揀人，揀遊戲。咩啊 ？Change。我就覺得 change 邊個嚟㗎？邊個？我 change 咩都冇用，因為我係唔識喎。哇！change 咗一個情侶 change。我真係死得好慘呢對情侶。
Oh shit！到嗰個女仔冇死到。因為個男人保護咗。哇！佢啲哦，個女仔咁就死咗。咁未死喎。死咗啦個女仔。仲可以喐喎，嚇！好搞笑。我點起翻身啊？我要起身。唔得咁㗎。乜我開我啦？點樣喺邊度揀人啊？如果唔係啦，識睇字㗎。我下邊呢度揀人，我識喎。哎呀，得我跳起老人家最中意老人家。點解你要中意老人家？佢識飛咯。我哋呢個殘忍多啲。我覺得我自己就嚟黐線。幾好玩啊！加速。我玩啊！我覺得個細路仔會好快死。其實人草前面嗰啲冇乜好結嘅。我都話咗㗎啦。好搞笑啊！哇 ！shit！我 shit！死咗啦，基本上喐唔到。第二個 game 啦，第二個 game 搞到好咩咯？係啊，第二個 game 啦，係咪呢個啊？係啊。唔玩啦，玩多幾分鐘又唔玩啦。我哋下次再玩。好啊。因為我哋陣間要 download 個 A 㗎。係啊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我哋玩。依家都未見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真係。拜拜。我要撳翻個嘢出嚟，因為呢個錄影咧係非常之麻煩嘅。拜拜。下次再見。拜拜。Yo check，我係一隻小波子，我呢個